大家平時咧係咪會對於呢啲白糖好驚嘅？即係就覺得減肥啊，我唔可以食糖啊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原來咧有陣時你見到出面寫住原蔗糖天然喎，會唔會覺得咦呢啲我就可以食咧？但係原來糖就係糖，即使係原蔗糖都好，其實佢都係由蔗糖而嚟啦。講緊點解佢會話係天然呢？因為其實佢喺製作嘅過程，佢係少咗好多加工嘅工序咯，令到佢嘅顏色就會係有啡啡黃黃嘅顏色啦，所以就會大家有一個錯覺，就係覺得好似相對會健康啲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嘅糖分係同白糖一樣咁多噶，咁所以咧都唔建議大家每日咧都用原蔗糖或者可能一啲黑糖啊、紅糖呢啲類別嘅糖咧去取代咗，以為咧食多啲係冇乜所謂喎。咁你又知唔知每一日我哋可以吸收添加糖嘅標準係幾多？留言估下。